日同我媽過嚟佛山食一間好出名嘅燒鵝店。這家店我跟我媽3年前吃過，今天2次打卡。食咗髀又髀，我要食咗髀，乜髀你冇得嘢食啊咁大。一嚟燒鵝啊，要個髀唔得。啲燒鵝仲滴緊汁㗎，即係認咗個店名瀨尿燒鵝。好大個髀啊喂！嚟粉絲先食，成個面咁大。皮好脆，好多汁。再吃一口。佢皮下嗰啲脂肪好香，你睇啲皮幾靚，冇咩肥肉嘅，我中意食呢啲。佢啲我夠老身啊，啲皮好鬼好食真係。我唔係啊，食啊！啲皮好似玻璃咁樣，好靚，飲啲酸梅汁。其實我最中意食嘅係下邊啲變住嘅陳村粉，佢嗦晒啲燒鵝啲汁，超級好食。我們的碳水女王當然也不能錯。呢個叫鹽步秋茄啊，喺呢度嘅特色菜嚟，佢咬落去係冇乜渣嘅。今次食嘅係煎釀秋茄，呢個就係好家常菜嘅味道。幾大盤炒粉，食得燒鵝，食翻呢個齋齋地係最啱。馬拉糕係餸嘅，不過我唔中意食，你食啦。我中意食，又唔想食飯啦。有粉絲叫我整佛跳牆，佛跳牆我就唔識整啦，不過我可以先幫你試下。啲湯色好白，有本身好濃嘅味道。入邊啲料睇起身都係幾多嘅，食飽啦。用翻嚟幫出嚟，食得飽晒。你行啦，你自己慢慢行到天光。喂，你真係要減肥啊嘛？你話我食咁多啊？先打包再說。啲優良傳統啊，食得唔好嘥啊！呢個可以聽朝攞嚟做早餐啦。最後還是決定騎車回去。佛山嘅共享單車可唔可以喺廣州停㗎？知喎，應該得吧？如果停唔到點算？踩翻嚟啊！傻嘅，啲細啫，試下先啦。講法同城啫嘛，格格嘅啫。